佢仲要係咪將啲錢搬去下個月嘅合約啊？呢個大家跟唔跟到先？跟到打個 yes 俾我。因為跟到嘅話咧，你就會開始諗啦。啊，咁啊大戶啊做好多呢啲合約，咁啊散戶就唔做嘅，所以其實散戶唔覺咁樣樣嘅。咁但係呢啲合約牽涉好多錢喎，每個月尾咁嗰啲合約到期啊，係要搬嚟搬去，啲大戶係好忙咁樣樣嘅喎。咁佢搬呢個倉嘅時候，佢會買乜嘢咧？嗱，你諗下，因為大戶個倉係天咁大，去到月尾咧，佢搬倉係一日搬唔完嘅，一般啊搬倉咧轉倉要4日嘅，而呢4日咧嘅錢咧係一日比一日更加多，因為就嚟結算啊嘛，就嚟完啊嘛，佢要將啲錢搬晒去下個月啊嘛。其實原來咧，香港一直有個好穩健嘅周期就係咩咧？去到臨尾啊，每一個月嘅最後交易日咧，我哋會描述就係當月一個大動作日轉倉啊。市場會有個好龐大嘅資金，由一個月嘅諗法一次過搬晒去下一個月。咁你諗下，我如果有咁大嚿錢，一次過搬晒下一個月啊，係咪嚟緊升定跌喺咩位置？佢點都要花一個好認真嘅篇幅去度諗咧。我想你先諗下呢個背景。咁阿 Sir 呢個咁緊要嘅日子係邊一日咧？嗱，其實好容易計嘅啫，就係每個月嘅尾二嗰一日啊。咩叫尾二嗰一日咧？譬如1月份有31號嘅，咁啊30號係最後交易日咯。2月份得28號嘅，咁啊27號最後交易日咯。譬如有啲日子，喂29、30號可能星期六日嘅，咁啊28號星期五嘅，咁啊27號最後交易日咯。到時唔知你問我，我話你知啦嚇。但係嗰一日啊咁重要，睇乜嘢咧？啱啱先講話大戶個個月頭會定框架，喺邊度定咧？嗱，我哋嘅學院啊，商學院咧，係特登每日咧喺港交所 download 啲數據出嚟咧，係做咗一個叫咩咧？期權數據表。本來就方便我哋啲學生咧去到睇嘅啫。今日教埋大家，即係譬如咧，你除咗可以攞呢個 QR code 或者問翻我哋嘅工作人員之外咧，你只需要打 HKIEI 啊，即係我哋嘅創投教育啊，入我哋嘅網站咧，其實我哋網站頂部最中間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創呢個學院初期咧嘅期權數據表。咁你見到我同另一個創辦人喺中間啊嘛，而家嘅導師團隊其實多咗好多，呢啲係舊嘅 PowerPoint 嚟嘅。咁但係期權數據表咧就歷久常新。入到去會見到啲咩咧？見到一紮咁嘅數字嘅，你正常 click 入去，你唔識睇，你唔知做緊啲咩嘅。原來當中咧話俾你知咧，好值錢，好多寶物喺裏邊嘅，係啦。咁裏邊有啲咩睇咧？其實就你發覺日期有得睇啦，每日都有數據睇咁樣樣嘅，然後有得睇唔同嘅合約月份嘅。今日咧新朋友多啊嘛，化繁為簡，一個月有一日咁重要，淨係睇嗰日啦。而你識睇嗰日，話俾你知咧，成個月嘅框架會突然之間係一目了然。咁神奇，睇住咯。咁睇乜嘢咧？或者呢個咩叫期權啊？阿 Sir 我都唔知咩叫期權咁樣樣。其實咧，期權我可以將佢簡化咧，成為3組字眼，你就會明晒噶啦。但係期權咧，原來係有2個動作可以做嘅。一個動作叫做 call 就點咧？買 call 代表睇升嘅咁樣樣，好簡單咩？另一個動作咧叫做 put 就點咧？仲要嚟買跌嘅，即係有你想 put 佢，你想喂，我覺得跌，我想贏跌嘅錢喎。買 put 咧就睇跌嘅。咁但係期權就仲有多樣嘢咧，就係要揀嘅叫咩咧？叫做行使價。係啦，行使價係咩嚟嘅咧？其實3個中文字就講完㗎啦。行使價你當好似係目的地啊，即係喂我睇升我買 call，我都要諗我目標升到邊啊嚇，26,000、27,000、28,000、29,000咁樣。或者我買跌嘅，我諗住佢跌到邊啊，25,000、24,000、23,000咁樣樣，要揀行使價咁樣樣嘅喎。你就當個目的地咧。好啦，我哋整合一下啱啱講過嘅嘢先。咦，市場大戶每個月有啲重大部署，去到月尾轉倉嗰日咧，個動作特別大，特別清晰。仲一次過做晒下個月一啲重要部署，咁下個月有機會升，有機會跌，咁跌到邊升到邊啲範圍係最高機會啊？係咪大戶就會擺最多嘅錢去買嗰一紮嘅行使價咧？咁即係話呢一幅圖，如果我哋試下集中睇下邊啲位置成交多啊，係咪就反映喂？如果我知道佢大概跌到邊就覺得唔會再跌，升到邊唔會再升，我咪揾到個約莫嘅框架咯。我哋試下做一個例子嘅示範先，即係幾個簡單嘅步驟。第一，喂，唔該揀啱日期先，譬如呢個歷史嘅例子。好啦，你月尾先係大動作日啊嘛，1月30號2024年嘅例子啦吓。然後你又要揀啱合約喎，1月尾我想睇邊個嘅趨勢啊？我想睇2月嘅趨勢啊嘛，係咪？我去到1月尾，我要睇佢2月點樣買法喎，你唔好睇錯月份喎，揀啱月份，然後就揾下啦。喂，邊啲位成交好多？
邊啲範圍有市場好活躍嘅參與，係代表咩咧？大戶用咗好多錢，好有誠意啊！你寫低呢兩個字啊，好有誠意，係啦，相信某啲嘅區域係特別有機會去到，而某啲區域佢冇誠意，佢唔買就去唔到個位置，係啦。咁譬如呢度點咧？我就帶大家用一啲，即係譬如你當即係之前一啲歷史嘅例子做個參考先啦。咁啊，時間去到咩咧？就到呢度啦，2024年嘅10月份咁啦，係啦。咁嗱，我哋嘅做法係點咧？我哋就專注睇下邊度成交大就邊度活躍，係咪？阿 Sir，咁咩叫大，咩叫細啊？我見到佢啲成交有啲係70張，有啲100，有啲500、300，咁邊啲叫大，邊啲叫細先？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比例嘅概念先，因為大細係一個對比嚟噶嘛。你可以先睇下就係，好啦，咦，阿 Sir，我見到成交咧有一個數字係特別紅色咁樣 mark 咗嘅喎，呢個係咩咧？就係當月咧最大成交嗰張合約咁樣樣。咁既然佢最大成交係900幾張，我哋就諗下啦，一個有意義嘅範圍啊嘅成交啊，同最大嗰個比啊，起碼都正常有佢1/3先有意思係嘛？即係當你最多都買到900張咯，咁你啲70張、100、200張呢啲就唔入流咯。但係400、500張就似似地樣喎，咁100、200張係咪唔入流啊？400張啊似似地樣啊，係啦。咁既然係咁嘅話，最活躍而連貫嘅區域喺邊度咧？係咪就好似，咦？呢個400張，成交都唔少啊！300張、700張、500張，好似都幾連貫，就一直好多嚿錢咧，係連住咁樣鋪晒喺度喎，見唔見到啊？咁如果我對應翻右手邊，見唔見到有啲行使價係框住咗咁樣樣啊？係啦，然後又見到，咦？唔係喎，呢度有兩張唔係，但係呢度有兩個好大喎，咁樣樣，咦？好似咁樣樣喎。如果成個睇嘅話咧，係咪呢個位置幾乎 miss 咗添咁樣樣啊？不過呢啲60零張就一定係唔入流咁樣樣噶啦。咁框出嚟呢個框架就係咩咧？你係 mark 低3個字咧，就係當月啊嘅活躍區，係 call 呢一邊就話 put 未做喎，係啦。咁活躍區咩意思咧？就係喂，大戶喺度買，睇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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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升升升，買到23232，佢唔再買啦，斷開咗啦。係咪就係好比呢個月咧？大戶其實覺得咧，即係升上去嘅話，最盡去到23200之後，佢就冇乜誠意，冇乜興趣再擺錢去買喎。咁所以如果按框架嘅邊緣嚟到講，23200應該就係個框頂嚟嘅喎。跟唔跟到先？跟到嘅打 OK，係啦。跟唔到嘅打 I don't understand 得㗎啦，唔怕嚇。今日我搞得分享會咧，我希望我講嘅每一樣嘢咧，大家係要點咧？識睇之後，仲要係識玩咁樣樣嘅，係啦。所以唔係淨係知，我希望你明而識得行嘅，係啦。咁啊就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啊嚇。咁睇下大家嘅即係 feedback 先。喂，大佬，所以你要答翻我喎。係啦，跟唔跟到 O 唔 OK 嗰啲，即係大概俾我知喎，睇下先。好，都唔錯，咁啊就 OK 嘅朋友仔都佔多嘅，very good 咁樣樣。好啦，咁既然你 OK 嘅話咧，不如我 test 下你係咪真係 OK 先咧？嗱，我哋試下睇下咩咧，就係咁嗱，call 嗰邊我哋做咗啦，put 嗰邊未做喎。咁啊 put 嗰邊因為好長嘅，要向下邊啊嘛，我去到呢一版啊。咁如果睇 put 嗰邊啊，可唔可以試下幫我將 put 嗰邊嘅活躍區，即係呢個咁大嘅範圍？邊啲範圍叫做成交大，邊啲範圍叫做成交細，可唔可以幫我將佢框出嚟咁樣樣啊？試下，試下幫我將佢框出嚟啊！嗱，譬如我俾啲 tips 你啊，呢啲咁樣樣，100、200張我哋就唔要啦，咁係咪先？喂，咁但係呢啲喂500張實要啦，咁要到邊度停咧？咁樣樣係啦，咁我咪會知道呢個活躍區框到邊度咯，係啦，試下邊度係框底，去到邊度會停，打個數字俾我。譬如你話覺得係20000嘅、20002嘅、19500嘅、19300嘅，咁你打個數字俾我啊！我呢個好認真喎，當職場做個功課，睇下大家跟唔跟到，同會打啲乜嘢數字先。好，睇下先，咦，唔錯喎，好多人咧嘗試咧將個數字打出嚟咧，咦，但係就有幾組唔同嘅答案喎。19000又有，18000幾又有，好幾樣嘢都有喎，係啦。咁我明點解嘅，因為咧你發覺阿 Sir 咁樣樣喎。中間咧，我見到咧，喂，有啲成交大，有啲成交細，但係咧，喂，18400都仲係好大成交喎。喂，但係呢度好多百零張呢啲好似唔入流喎。喂，但係又有個大成交喎。喂，但係有百零張又唔入流喎。喂，係咪跨動氣都 cut 咁樣樣？係啦。咁如果係咁嘅話，照計呢啲就全部要晒就問題不大㗎啦。
咁點樣停先至啱咧？係唔係都跨到最盡咁樣叫啱啊？定係當佢分開太遠就唔要啱啲咧？嗱，其實跟住咧就係一個重要嘅概念啦。咩叫活躍區咧？活躍區嘅意思係咪大戶覺得佢有機會去，所以佢先買啊？即係大戶點樣買 put 都好啊，我斷估佢唔會買5000點嘅 put 係咪？佢唔會買7000，唔會買9000點，佢覺得唔會去啊嘛，買都係嘥錢噶嘛。但係呢啲範圍就點咧？佢覺得機會好高，佢係咪會連住買啊？大家一齊諗下啦。佢連住買之後，突然間斷開咗幾格，跟住再買喎，咁即係呢個範圍嘅機會係高定低咧？嗱，如果按邏輯去推理啊，你見到呢啲範圍都好似係啲錢稍為連貫住，係啦，最少都200張，跟住有個300張咁樣樣嘅，中間都係最多褪一格咁樣樣嘅啫，褪100點嘅啫。但係呢度係點咧？連續1、2、3、4都唔夠200張，先至再買喎，係咪就好比如果呢度啊係一條路啊，中間係咪好似斷開咗，然後有個橋墩喺度咁樣樣啊？咁所以咧，如果按咁嘅標準嘅話咧，活躍區我就會咁樣示範嘅，我就會覺得定喺呢一度嘅。哇，阿 Sir，咁但係佢都係真金白銀買呢一度喎，咁應該點睇咧？聽住啊，其實大戶呢個動作咧，我有時會用2個字去描述嘅，大戶係買緊保險。嗱，咩叫大戶係買緊保險咧？因為如果大戶係做一個部署，佢覺得係好有機會到嘅話，你諗下，如果佢好有機會到19000點啊，係咪一定會到19100、9200、9300、9400？佢應該連住買噶嘛？但係如果大戶有個諗法就係18000幾，佢未必到咧。不過如果佢驚19000點一失手嘅話咧，可能會突然之間真係再急跌咁樣樣。咁佢點咧？佢就發覺，誒咁我不如唔好咁，因為佢唔係好肯定去到啊嘛。即係呢啲範圍佢唔係好肯定去到啊，佢就唔好連住買啦，連住買好嘥錢噶嘛，去唔到就輸噶啦嘛。佢就 skip 咗一部分，然後呢度就額外買多啲，係咪就會做到一個效果？就係一個保險。保險係點啊？買少少，一人壽一死就賠好多咁樣樣噶嘛。係啦，嗱呢一個部分跟唔跟到？如果跟到嘅話咧，打個1字俾我咁樣樣，跟唔到得個2字，清楚啲先，係啦，1或者2咁樣樣，係啦，睇下大家嘅理解如何先，係啦。而如果未跟到個朋友仔，唔需要擔心，有問題可以直接打出嚟試下發問，又或者轉頭可能用到1、2個例子解釋嘅話咧，聽多一兩個例子，有時經驗就係咁樣累積咧，就唔明都會變明噶啦。但我都望下大家嘅答案先，都還好，一嘅都係佔多嘅 very good，點非常好嗰啲。好，咁嗱，咁我不如就繼續解釋啊。因為咧，啱啱先咧，我哋係咪就係好似做咗一個簡單嘅功課，就係好啦，10月轉倉嘅時候揾到個框架，我知道個框頂喺23200點，係啦，呢個頂嚟嘅。我亦都知道個底喺19000點咁樣，呢個底嚟嘅。咁如果正常啊，按一個交易嘅邏輯啊，近頂啊，你會唔會追佢買？你唔會，咁你覺得佢會跌噶嘛？近底啊，你就唔會再睇佢跌，你反而搏反彈嘅啦嘛，係咪合理先？因為如果呢個係大戶做嘅框架，代表佢唔同意升高過23200，係咪到23200佢會沽貨先？相反，如果大戶跌，佢最盡都係睇到19000點，係咪佢都唔信跌穿呢度？唔算跌穿呢度比較太平咯，喺咪嗰個月之內啊，太平，平佢就會買翻轉頭，係咪就會形成咗一個交易嘅框架？係啦，咁你不如睇翻實際嘅例子就係點咧？10月份最終成個月點行咧？你發覺一開波10月份月頭咧，咦？啱啱先，我哋話個框頂係幾多話？係咪23200啊？結果你發覺歷史喺嗰個月份最高點23241，掂到最高點之後，係咪好似倒水咁樣倒翻落嚟啊？咁如果啱啱先按框架個概念，23000到19000點，係啦，近高位，如果我係諗，喂，指數跌嘅機會大啲嘅話，係咪呢一段絕段嘅機會會變成我嘅利潤啊？而記唔記得我哋目標一個月贏幾多點啊？我哋一個月贏400點啊，夠收手噶咯。呢度你諗下高至低跌咗幾多點，潛在有冇機會贏到400點咧？啊，呢個我想俾你諗下先，係啦。不過呢個時候咧，可能有人就會話啦，阿 Sir，但係框頂係19000點喎，佢最低跌到20000點就停咗咯。咁啊，即係我等低位買咪唔成功咁樣樣咯？誒，你啱喎，因為呢個係大戶一個好初步而好闊嘅框架。所以咧，佢有個少少問題就係咩咧？佢未必最高最低都去到嘅。不過
喺較高個位置，你會諗即係跌嘅機會大啲；較低嘅位置，你會諗升嘅機會大啲。我諗呢個唔難理解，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只要你識睇呢樣嘢咧，你發覺有啲相對嘅優勢已經建立咗噶啦。然後我哋試下再睇落去嗱，譬如啱啱10月份啊嘛，我哋試下睇多個月啦。喂，咁11月份咧，嗱呢度我即刻俾個功課你做啊。係啦，11月份試下幫我又畫出嚟啊。今次做 put 呢邊先啦。係啦，喂，如果每個月月頭我哋識咁樣樣睇個框架嘅話咧，喺交易嚟到講好大嘅幫助噶喎。係啦，咁我俾多個例子你睇下累積下經驗先。嗱，我甚至乎帶住你啊，我哋話睇成交啊嘛，邊度大成交就邊度活躍啊嘛。驟眼望落去呢個11月嘅例子24年啊嚇，喂，佢個成交多定少啊？係啦，啊打字答下我睇下幾多人喺度先，係咪參與緊，係咪全部跟得到咁樣樣嘅？喂，同上一個月比佢嘅成交多定少啊？我哋發覺阿 Sir 啱啱先咧，我哋話啊300張都誇咁樣樣。喂呢個喂大佬阿 Sir 呢個得最大成交得290張，喂咁點誇啊咁樣樣？係啦，呢個就係咩咧？市場有時好得意嘅，佢當個市場有時咧個資金嘅可能嗰排嘅成交低嘅話咧，你發覺喺個部署嘅層面咧，可能單日嘅成交係唔足以睇到一個清晰嘅論據嘅。咁點算咧？咁話晒都係轉倉啊嘛。嗰段時間你係比較相信佢係做緊下一個月呢啲重要嘅框架同部署。咁一日嘅資訊唔夠啫，可以點啊？可以睇多一日㗎嘛？見唔見到咧？我呢個數據表特登係點咧？除咗有當日嘅成交，我有個數字叫上日嘅成交嘅。咁如果你兩邊一齊睇啊，你咪見到哦，原來有一日就呢度買咗，有一日就前日買咗，係咪加加埋埋？你會見到都有啲大啲嘅數字咧，可能可以串連到一個框架出嚟啊！咁呢度嗱，我俾大家試下做個實驗啊！呢個月份24年嘅11月啊，put 嗰邊嘅框架，你會覺得係幾多至幾多係佢嘅合理嘅下方框架咧？咁樣樣嗱，呢個我俾30秒大家，我飲啖水，睇下幾多人咧係跟到今日呢個教學先。因為呢個教學點解重要咧？我話俾你知啊，牛市二期啊，由於已經升咗啊，你等佢回起點係不切實際。呢晚個個都位都買，你就有機會突然之間嗰個月就買最高點。What if 你掌握到個框架咧？你明知長線升，你都起碼中線、短線揀啱位先做咧。又或者，如果我有個 budget 係每個月揾佢最靚個位做啲中線交易嘅話，係咪可能積少成多，每個月有一個利潤可以累積成為一年一個好豐厚嘅回報啊？咁所以我今日有幾多人勤力做呢個功課先？好，我等下望下啊，大家嘅答案如何啊？咦，唔錯喎，參與度都還好啊。我睇下先，係啦，我會試咩咧？如果你呢度參與有打字嘅話咧，我相信你都係幾有決心成為一個贏家，同埋想咧係學啲新嘅嘢，令到新一年咧多啲完全新嘅機會同視野咁樣嘅。好，我見到比較多就係20,400點開始框，但係咧就下方咧有人框195，有人框190，咁似乎又係遇到啱啱先咧一個好接近嘅例子嘅概念啦。20,400點開始框，呢度有200、300張，咁呢個合理啊，係咪？然後跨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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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發覺阿 Sir 嗱呢度都100，左邊100，右邊200嗰啲，嗱停喺19,500就好比點樣樣咧？係咪？喂，呢度都叫做左右起碼都 keep 住都有啲數字咁樣樣啊。咁但係唔跨191到194，我相信個原因就係咩咧？阿 Sir 呢度成交真係太少啦，搞唔掂喎，呢啲都叫有誠意，我接受唔到喎。咁但係190又突然之間有個大成交喎，係啦。咁我問下你啊，如果按啱啱線啊，我哋嘅概念啊，如果中間咁樣突然間斷開400點唔夠成交，呢個算唔算係活躍區咧？定還是大戶雖然真金白銀有買19,000點呢個位置，記唔記得頭先我用2個中文字去描述呢種嘅擺錢方法係點樣啊？係咪2個字叫咩啊？保險係咪啊？即係話咧，原來咧市場真金白銀嘅解讀咧，好似有一句說話講翻你知嘅喎。嗱，錢我擺咗噶啦，連住擺，我覺得比較有信心嘅。你呢個範圍啊，唔該，係咪啊？呢個咪叫框架？框架就係較高機率出現嘅地方。而如果你見到佢買保險嘅話咧，就佢啲擔心機率唔係咁高，係啦，但係有少少機會去到呢個嘅，咁呢個就未必係嗰個框架嚟嘅，要注意喎。呢個可能係一個保險嘅啫。咁所以咧，按呢一個月作為一個例子咧，框架嘅定立咧，其實我就傾向咩咧？我就傾向係信咧係，等先，我揾翻我頭先個圖咧，呢度冇錯，係啦，
我就傾向信咩咧？其實我自己就傾向信咧個框架呢個位置就停㗎啦，所以呢度咧係有個重要嘅支持嘅，然後就會提自己咩咧？就係、喂嗱，佢跟住咧呢個位都擺咗少少錢喎，可能買咗個保險喎，咁樣樣，咁係咪即係話咧？而買完呢個之後，下邊就開始再冇主要成交啦？呢個係咪就好比一個終極嘅支持啊？可唔可以話呢個就係一號支持？呢個就係更遠嘅而終極啲嘅二號支持咁樣樣啊？咁如果大戶呢個月擺兩個支持位嘅話，咁我哋點樣買好啊？大家有冇概念啊？應該一號位買定二號位買啊？投票嚟啊！你話我知啊？嗱，即係低位有支持啊，應該揾位買係咪？高位有阻力啊，應該揾位沽。呢個我諗大家都明㗎啦。咁佢俾兩個支持我喎，阿 Sir，我個點買好啊？一號位買定二號位買好啊？你又不如俾啲意見我好唔好？如果俾着你咁樣睇到啦，有兩個支持位喎，你邊個位買啊？你會？我問下你啫就睇下大家感覺如何。好嗱，呢個我想多啲人參與喎，點解咧？喂，因為都係嗰句，你知點睇冇用噶喎，睇法贏唔到錢噶喎，睇完之後要化作行動，係咪有玩法、有策略先贏到錢啊？而且記住我開頭講乜嘢啊？聽住啊，我今日教你啲所有嘅嘢，唔係10次啱足10次嘅，係啦。但係我哋做贏家唔使啱晒10次喎，我哋希望做到咩效果咧？第一，命中率要高嘅；第二，值博率都要高嘅，即係有啲咩事唔對路，我可以輸俾佢，但係有啲咩事 OK，我要贏個厚嘅。兩樣做到，2026年保證你贏大錢。咁呢個問咗我先啦，即係答咗我先啦，就係喂咁1號、2號邊個位買咧？我睇下大家點答先。誒，都幾多參與喎？我見到好得意喎。有人1，有人2，有人話兩個位都買喎，分住買咁樣樣喎。分住買得唔得啦？我俾你諗下啫，呢一個。因為咧，去到現實嘅世界會點樣樣咧？你發覺你梗係想等2號位買嘅，二號位靚啲啊嘛。但係講真，你又會驚佢唔到㗎喎，係咪先？係啦，譬如最後升啦，升到好高啦，原來去到19,100就升啦，咁你2號位咪要等到封塵咁樣樣咯。咁所以有啲人咧心急啲，又會覺得1號都照買啦，但係你買咗你又驚，喂，如果佢跌落去講，我早知唔咁早買啦。但係如果你1、2號位都買，當你平均分散你嘅注碼嘅話，19,000又買，19,500又買，你嘅平均成本係咪係19,250呢個位置啊？我想你試下帶住呢個思維諗下，係啦。而最後呢個月啊，係啦。成個走勢如何咧？俾埋成個月你睇啊，你會發覺跌落去嘅時候咧，呢個位係咪19,500啊？呢個位係咪19,000點啊？你發覺個市場好得意嘅，跌落嚟你發覺咧係有第一個支持係咪啊？彈一彈，然後落去有第二個支持，衝上嚟再回踩第三個支持。如果呢個咧你學過一啲叫做咩咧？就係啲陰陽燭嘅圖表形態嘅話咧，有冇聽過有啲叫頭肩底咁樣樣啊？我就分享會唔講呢啲啦，呢啲都好傳統嘅技術，有機會將來嘅課堂可能講少少啊。咁但係你就會有時諗就係咧，喂，頭肩底到你升咗嘅時候都升咗啦，係咪先？都發生咗啦。喂，但係原來我哋識睇盤路嘅係點咧？我哋唔係即係叫做睇頭肩底完咗之後揾到個阻力。你發覺喺成個月啊，11月打後係咪幾次重要嘅支持位置都分別喺19,000同19,500出現啊？如果啱啱先嘅概念見到支持係諗買嘅機會，如果你分兩注買嘅，你發覺呢次好得意嘅19,500你買到嘅19,000點你係買唔到嘅，爭50點嘅，留意下。咁所以咧，你發覺咧得到框架之後咧，原來有咗個睇法。但係入市嘅策略咧，係有啲嘢要做思考嘅喎。嗱，呢個咧就係第一部分咧，想俾大家去到檢視嘅。檢視咩咧？就係如果上年係牛市，大家都同意，但係喺個升勢贏得唔夠多嘅，一定就係要不就係低位嘅時候唔敢買，或者買得唔夠多，係咪？要不就係無厘啦，梗係高位買咗，然後落嘅時候又唔知走唔走，升勢嘅時候又賺得唔夠多，因為買鬼唔靚啊嘛。你發覺咧，原來有咗框架嘅幫助嘅話咧，好多時候我哋嘅入市點同埋分住個位置嘅話咧，係有啲好重要嘅參考嘅喎。咁呢個咧，希望第一部分帶咗大家睇先。而我亦都想嚟諗下，喂，阿 Sir 咁重要嘅數據，點解個市場好似冇乜人識睇嘅？又或者喂，大戶咁樣擺到咁清楚？講真啦，你覺得清唔清楚啊？喂，暫時睇到呢度覺得正嘅，喂，打個正字俾我好唔好啊？係啦，今年我都豁出去嘅咧，呢啲框架嗰啲，諗住呢啲咁嘅盤路嘢咧，我想教多啲嘅。以前咧3年前我完全唔講呢啲，我驚太多人識啊。而家就嚟聽我唔驚啦，你哋全部學晒佢啦，好唔好啊？正唔正啊？覺得
其實係好離譜嘅，你發覺？喂喂，好似佢畫出嚟咁嘅，係啦。喂，咁佢真金白銀擺落去噶嘛，係咪先？係啦。咁但係點解大戶會咁大膽、咁明目張膽擺咧？其實佢唔係大膽啊，佢冇得揀啊，佢嗰啲真金白銀嚟噶嘛，佢真係要買噶嘛。咁佢咪唯有買一啲你唔識睇嘅位咯。你知唔知道香港有幾多人識玩期權啊？你知唔知道點解啊？以前大時代啊，有冇睇過呢條片啊？一講期指，大家就諗到呢個嘅。到今日都仲係諗起丁蟹當年啊，喺天台度跳落去咁樣樣嘅。邊個諗出嚟嘅呢啲劇情？你諗下，邊個唔想你玩期指？邊個唔想你學期權咧？香港到今日啊，咁成熟啊，三四千億成交啊，識玩期指同期權嘅投資者係唔夠10%啊，10個有9點幾個人啊，係唔睇呢啲嘢嘅。咁大戶使乜驚你10個有一個人識啫？明唔明我講乜嘢啊？係啦。所以而家今時今日啦，好多人都仲係覺得喂，期指好危險喎，交易廣場天台見咁樣樣喎。大會唔會話俾你知嘅？可能有人炒期指炒到住頂樓咧，係啦，佢淨係講天台你知嘅啫。by the way 呢度係頂層複式單位嚟，好，我哋唔好講呢啲嘢，係啦，嗰啲係過去嘅例子。我哋不如咁樣樣啊。喂，咁最近又點先？係啦，譬如啊，如果上年大家咪記得咧，即係牛市啊，點解二期咁重要係框架咧？記唔記得上年第四季啊？單邊市定係整固啊？定係橫行？定係好大波動啊？如果大家記得啊，上年年尾啊，10月、11、12月啊，係越嚟越悶咁樣樣啊嘛嚇，記唔記得係咁樣樣啊？我哋不如試下帶大家睇咩咧？我哋就當咩咧？用個近啲嘅例子，俾大家將今日學咗嘅嘢做啲實際嘅重溫啦。如果你當日已經識咗呢樣嘢，或者已經識咗我嘅話，可能你啲操作會完全唔同選擇喎。時間嚟到嗱，我哋今日呢度 last 一個例子重溫。時間嚟到2020，係咪10月30號啊？大動作日啊？係咪睇11月份嘅合約啊？嗱，今次我唔講嘢啦，put 嗰邊幫我框出嚟啊！睇成交邊度活躍，邊啲範圍重要嘅，幫我框出嚟。嗱，我一句說話都唔講，你幫我框出嚟。今個分享會有啲變啊，我直情好似當教書咁啊，即場俾功課啊。我見頭先好多正啊，即係如果大家中意咁樣樣，即係中意我嚴厲啲，即係要進取啲啊。make sure 話你識啊，幾乎聽日捉住你嘅手買埋咁樣啊，係啦。咁你交功課至得喎。喂，認真，我肯講，你肯跟我啊，大把嘢講啊。我中意見到個參與，我都講真都教咗咁多年啦，即係亦都認真講，已經係準備退休㗎啦。即係我已經 train 咗2個人嚟咧，其實嚟緊我個會應該有人會幫我開始慢慢助教，慢慢就希望 carry forward 啦啲嘢，係咯。咁啊，但係就即係我都可能有一個新嘅10年計劃嗰啲㗎啦。咁但係今日仲教緊，即係今日仲係身體力行啊，親力親為咁樣樣，係啦。喂，咁你都幫下手，喂，難得有緣相聚，幫我跨下嚟，有啲數目出嚟咯。好啦，有人就話咩咧？阿 Sir，我覺得咧就大概25,800左右到240，有啲就去到244，有啲就2438。嗱，睇住啦，25,800開始跨，唔反對，你300張實要啦，係咪？喂，但係落到去有大有細，有大有細喎，咁樣樣，咁啊點算咧？咁你就會諗啦，係啦。咁啊，其實個重點就係呢個範圍算多定少咧？咁樣樣。如果算多嘅，咪呢個要埋咯。如果算少嘅，我換隻深色啲嘅黑色筆，咁咪呢個咯。咁如果按啱啱個概念嘅，係咪呢個當係1號嘅支持啊？係咪呢個當2號支持啊？咁雖然我不如化做一個簡單問題啊，係啦，講真咧，而家你睇翻轉頭啊，24,000你梗係買啦。但係如果你再睇翻轉頭啊，唔好等到24,000啦，差唔多挨住呢度啊，臨近框邊呢個位置啊，買唔買好啊？我想你而家諗翻轉頭啊，呢個好近啫嘛，呢個例子1年都未到，應該記得點行係嘛？望下而家喺邊，係啦。咁你發覺原來當日咧係有人幫你將個框架啊，即係啲支持位我畫咗出嚟嘅，係啦。有冇印象咧？當月啊，有條友喺度 up 咧，喂，佢夠膽跌穿25000，你都係要買嘅，咁你冇呢個印象啦吓？如果睇 YouTube 片啊，好，我哋繼續先啦，唔敢買都 short put 係咪？有啲人已經講啦吓。OK，好，我哋繼續，呢啲都過咗去嘅啦。我哋睇埋咩咧？今日咧嗱，我哋反正呢個圖夠大啊，我哋睇埋 call 嗰邊啦，幫我跨埋啊，call 去到邊啊？係啦，一齊做啊！咁你跨緊，即係呢啲200-300張嘅嘢，我斷估啊，
係咪呢啲位置你實會框到啊？呢啲係咪啊？合理係嘛？sorry，呢個框錯咗幾乎，打咗佢先。你唔係睇緊成交，成交呢度，整翻支紅色筆先，成交呢度。誒，睇咗隔離個數字。啊，呢個係咪要啊嘛？係咪啊？應該咁樣要係嘛？呢啲100-200張當唔要啦，係咪合理啊？500張咁大概呢啲範圍，係咪咁啊？咁即係話，如果歷史能夠重來，啱啱講嗰樣嘢，其實上年我都有教嘅。啊，我當1年後做個回顧啊，好冇？係啦。喂，咁如果按呢個道理，11月份嘅框架高位係咪應該27,400左右啊？係咪好熟口面？你覺得？係啦。低位係咪應該兩個支持啦？當佢24,800同埋24,000咁上下咯，咁樣係咪好簡單啊？係啦。咁如果我將咁簡單嘅嘢拍翻落個圖俾你睇啊，上年啊，臨近年尾啊，就督幅圖啊，11月份啊，高位27,400有冇錯啊？低位大概24,800得唔得啊？差唔多啦吓。咁如果你識高估低揸咧，你咪覺得識遲咗阿 Sir 幾個月呢度？係咪知道點解我哋啲短倉啊、短炒啊啲框架，有啲中線嗰啲部署嗰啲咁自信咁樣樣啊？係啦。好，咁我又點咧？喂，係咪覺得正啊？今日呢單嘢啊，我再講多少少俾你知啊。嗱，因為點解呢落到實戰咧，你發覺咧，其實咧框架呢一樣嘢個幫助係好大嘅，但係你亦都會遇到啲咩問題咧？你亦都會遇到個問題就係、阿 Sir 咁，但係我又記得12月好窄喎，係咪啊？你話佢咁啱行晒框頂框底，OK，你開始慢慢學精噶啦，你知道。喂，你等到最邊先做，有時佢又爭幾日點去唔到。但係如果你將佢分成當3-4格，哇，你最高嗰範圍諗沽先，最低範圍開始仲分住買。喂，買唔到多都買到少少，係咪都唔錯啊？係啦，我佢要贏400點啫喎，咁樣樣。但係問題就係有啲月份連400點都冇啊嘛，高低波幅係啦。咁樣點樣可以喺呢幾樣嘢平衡咧？因為啱啱先帶大家學嘅係睇法為主。下一步咧，就想大家諗玩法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咧，頭先記唔記得我講過啊？大戶啊，莊家短炒嘅4部曲啊，定框架只係 step one 啫。跟住係3個步驟係咩咧？第二，寫低啊，我哋開始揾到個框架之後咧，我哋要識判趨勢。而第三更重要，變成執行揀策略。最後就係等一個入市嘅信號，由大至小，層層拆落去。咁既然1號仔我哋講完啦，就係我哋每個月咧，阿 Sir，我開始咧揾到啲框架啦，係啦。咁但係你發覺1年落嚟咧，框架有時咁嘅喎，好正啊！有啲月份咧行足嘅喎，阿 Sir 有啲框架月份咧得咁少嘅啫喎。咁有時窄幅，有時大幅嗰啲，係咪個趨勢一定唔係個個月一樣，導致到個策略亦都會唔同啊？嗱，跟住下半場咧就開始教大家將睇法整合成為玩法，然後背後再講埋個解法，而希望最後你識得揾到自己嘅揀法、睇法、玩法、解法、揀法。希望今日講齊呢4樣嘢，好唔好啊？係啦，好，咁啊，繼續噶咯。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進一步認識咩咧？就係期權呢種工具，係啦。而期權呢種工具要認識咧，你千祈唔好上網 search，就你發覺呢啲字多到咧，你完全唔想睇嘅，唔係咁樣樣。期權係點咧？兩句說話講完嘅啦。期權就係一個有期限嘅槓桿，聽住啦。一講到槓桿咧，喂，有啲人咧可能會耍手擰頭，會驚。阿 Sir，槓桿就咩意思咧？倍大啲嘢啊嘛。即係我一買，喂，贏嘅時候可能可以倍大個回報，喂，但係輸嘅時候都會倍大個風險，我破產咁點算啊？咁樣樣，聽住，期權其實有個特性咧，係好啱本金有限嘅散戶接觸嘅。點解？因為咧呢一種嘅槓桿嘅特性咩咧？嗱，當你資金少，你需要將嗰個回報個效益放大，但係你又想將個風險去到減少嘅話咧，其實期權嘅特性，由於佢係一個有期限嘅槓桿，用得啱嘅話，做到效果知唔知係點咧？就係贏係倍數，但係輸卻係有限。我講真嘅，你冇聽錯啊！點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就要進一步認識咧期權嘅本質。因為期權咧，其實總共係有4種組合嘅。嗱，今日咧我會 focus 教2種。嗱，啱啱講咗咧 call 就睇升啊嘛，係咪 put 就睇跌啊嘛。咁我買入啊一張 call 啊，嗱，期權買入咧就叫 long 嘅 long call 加埋咪就係睇升咯。如果我買入一張 put long put 嘅話，咁我咪睇跌咯。即係主動買升，
主動買跌嘅意思。嗱，呢兩個組合咧係真係會做到個效果點咧？譬如我買1蚊，如果我睇啱嘅話咧，1蚊有機會變2蚊、變3蚊、變5蚊、變10蚊，個升幅係無限嘅喎，倍數嘅回報，而且冇上限。但係如果我買完之後我錯嘅話咧，我輸嘅話咧，我買1蚊最多輸1蚊嘅啫，虧損係有限嘅喎。咁你就可能會諗啦，阿 Sir 咁着數，咁有啲咩要注意啊？要注意嘅就係玩期權嘅長倉咧，時機嘅要求係比較高嘅。點解時機要求比較高咧？因為個市可以升，可以跌，可以橫行啊嘛。橫行做長倉都冇錢贏，仲要輸嘅喎。點解？因為一啲叫時間值嘅耗損。咁你 mark 低呢樣嘢先咧，所以做長倉要注意就係，喂，贏嘅倍數，輸係有限，但係着重時機，所以唔係日日同埋任何情況都啱做，要判啱趨勢、揾啱策略嘅形態先做嘅。而期權仲有兩式咧，叫 short， 但係 short 今日就唔教啦。點解？因為個風險比較高，即係利潤有限，但係虧損無限嘅話咧，呢啲就唔係冇用，大家進階啲先學啦。咁但係今日我知道 focus 咩咧，就係教大家搞清楚 long call 同 long put 點用啊。一嚟你會將來更熟悉盤路嘅一啲核心，二嚟就係你更加識咩咧？就係喂，如果我 long call 同 long put 都識做嘅話咧，一陣間我教你一招啊。其實有時係可以又買升又買跌，兩樣一齊做都有錢贏嘅。喂，咁啊唔似贏錢咯，又買升又買跌都贏啊！呢個叫執錢嘅策略，係真嘅，係無懼個市升跌都有得贏嘅執錢策略，係啦。咁呢個策略幾時啱用咧？梗係唔係日日啦。但係有啲好標準嘅時機係啱用，而要識揀呢個時機咧，我就下一步要教大家定完規則之後咧，呢幅圖咧係橫跨緊1月、2月、3月、4月，即係大概幾個月一個季度嘅走勢。如果我中間畫條紅線落去，見唔見到眼前啊？即係每一日嗰個指數嘅高低變化，左邊同右邊明顯地喺唔同嘅趨勢啊。左邊見唔見到係一個好清晰嘅上升嘅單邊嘅格局，大漲係小回嘅呢種趨勢，我哋俾個名佢叫做單邊市，好單一嘅方向，係啦。而踏入右邊，你發覺咧，喂，佢有升有跌，最後都冇變過冇喐過，係咪一個橫行，一個好似整固緊嘅趨勢啊？趨勢就係咁樣分成兩種噶啦，一種叫單邊市，一邊係咁行嘅，另一種叫做橫行嘅，係啦。咁呢兩種趨勢有乜特別咧，阿 Sir？或者最重要嘅趨勢係幾時咧？聽住啊，我今日想你 focus 睇右邊啊。阿 Sir 係咩咁樣樣？我哋唔係想追尋一個單邊市去贏大錢咩？橫行好似冇乜好玩喎，咁樣樣，唔係啊，因為你諗下。點解個市會橫行同橫行代表啲乜嘢咧？你諗下，每日都2000、3000億成交，喂，橫行10日就2萬億嘅力谷咗喺度，橫行20日就幾萬億嘅力谷咗喺度噶咯。你諗下橫行代表乜嘢啊？其實市場啊，一度喺同一個範圍不斷累積嘅成交，啲力谷住未釋放，橫行兩個字講完噶啦。橫行就係儲力，而儲力等乜嘢咧？就係等爆邊，等一個新嘅單邊出現。咁即係話咩意思咧？如果將來我哋喺個市場物色一啲時機嘅時候咧，其實今日有兩樣嘢咧，我想你特別 mark 低嘅，就係當我哋見到個市場開始經歷一段橫行嘅時候咧，我知道佢儲咗力啊，嚟緊好有機會有一個大單邊出現，而大單邊係升定跌咧？可能唔知㗎喎，儲完力係咪可以爆升，又可以爆跌？但我比較肯定嘅就係咧，儲咁耐力啊！個市場個幅度係咪一定要有翻咁上下先至算係一個單邊嘅趨勢啊？此其一，即係話咧，一部分嘅觀察係打橫睇嘅，見到打橫啦，日子耐咗啦，橫行嘅話咧，我哋知佢儲咗力。然之後打直睇就係咩咧？就係咁幾時係用容易爆邊咧？可以 mark 低。其實啱啱所講每個月月尾會轉倉啊嘛，臨近月尾結算啊，通常停喺度噶啦。但係每逢月頭，係咪就好似一個新天新地，有一個新嘅合約，有機會釋放嘅動能啊？所以每逢如果儲完力啊，每逢月頭，如果係即係出現爆邊嘅話咧，個幅度嘅伸延通常係比較誇張嘅。咁嘅情況，有啲咩策略可以用咧？
聽住啦。由於大市已經橫行一段時間，好似呢個歷史例子為例啊，時間去到3月尾啦，準備入4月份啦。咁你見到佢個收市價咧，大概嗰陣時就28,800點喎，即係大概一個咁嘅關係喎。好啦，咁如果嚟緊啦，佢會爆邊嘅話，咁個市唔係升啊跌嘅啦，爭在係升定跌嘅啫。咁一齊諗下，喂，佢谷咗咁耐嘅力啊，如果佢突然之間揀一邊行，個幅度目標幾多點叫合理咧？嗱，你諗下，一個月高低波幅隨時都2000點啦。如果橫行爆邊個目標升同跌，起碼行1000點嘅，算唔算太過分啊？你話咦，聽落好似合理啊。咁呢度點做咧？聽住，我將會升同跌兩張都買晒，即係咩咧？又買 call 又買 put 咁樣樣。阿 Sir 得嘅咩？各位係得噶。咁買乜嘢咧？我哋就要諗下，喂，如果我買升嘅話，我會有個目的地噶嘛，係咪啊？啱啱話個目標升嘅話，起碼行1000點噶啦。咁所以如果我買 long call 嘅話，行使價照計按個起點喺28,800，係咪應該揀29,800作為佢嘅行使價？呢度咁樣叫買一張合約啊？而同時間儲完力，佢唔一定升嘅，佢可以跌噶嘛。假設我唔知升定跌，所以我升跌都買，我係咪應該要買張 long put？而 long put 行使價係點咧？喂，如果你跌得嘅話，幅度都有咁上下，當你都係1000點作目的地先啦。咁係咪應該揀嘅行使價 long put 就會係27,800點啊？咁即係手上我呢個時候會有兩張合約喎，一張就係 long call 行使價就揀呢個點數，另外 long put 行使價就揀呢一個點數。咁如是者，我手上係咪有一張 call 一張 put 嘅合約？咁有兩張合約呢個時候，一張係 call 一張係 put，我就叫呢個名做一 call 一 put 先咧。暫時都跟到係咪？係啦。咁好啦，阿 Sir，我又買咗 call 又買咗 put 啦，唔好講佢最後升定跌先啦。我哋俾一齊諗下，喂，咁樣買嘅話，本金點計先？期權有啲人未買過啊嘛，係咪？因為期權嘅買法咧，佢個成本計算咧同股票少少唔同喎，唔係一股幾多錢啊，一手幾多股咁樣計嘅喎。期權每張合約嘅價格咧，會用一個叫期權金嘅數字去反映。即係譬如喺當其時按收市價市場嘅報價計算咧，你想買張 long call 咧，佢個期權金係113點。咁你就會問阿 Sir 咩叫一點啊？一點幾多錢啊？頭先記唔記得期指同期權有分大期同細期喎？大期一點係50蚊係咪啊？細期一點10蚊係咪啊？咁你咪一點咪乘翻50咪就係大期咯。咁113點嘅意思，即係話佢嘅價格咪就係5650蚊港幣咯。如果你玩細期咪乘10蚊，咪1130蚊咧，應該係呢度寫錯咗啊。係啦。咁即係你發覺咧，原來你就算玩大期都係5000蚊一張嘅啫喎，一般散戶都參與到嘅喎。係啦。咁當日嗰張 put 嘅合約有幾多錢咧？佢嗰陣時咧市場收市報價咧就174點。咁即係你乘翻啦，當你做即係大期就8700蚊一張，細期就1700蚊。係啦。咁由於你 long call 又有一張 long put 又有一張啊嘛，譬如我當你做一張大期為例啦嚇，咁你有一張大期 call 係5000蚊，一張大期 put 係8000蚊，加埋係咪大概14000蚊本金啊？係啦。咁呢個就係當你買咗一 call 一 put，你嘅總成本咪10000蚊咯，大概係1/4手嘅騰訊咁上下價格就有咯。係啦。咁所以一般散戶都買到嘅喎。好啦。但係重點嚟啦，阿 Sir，我點解要又買 call 又買 put 啊？因為到最後個市一係升一係跌，即係一定一張贏一張輸嘅喎。玩嚟做乜咧？其實呢個例子咧，我想一次過示範兩樣嘢嘅。第一就係，喂，阿 Sir，期權喎，有咩着數咧？你話贏啊倍數，輸係有限，嗰個風險回報嘅值博率係點樣體驗咧？啱會發生咩事，錯會發生咩事咧？一陣間想俾你睇。而當你明白到期權贏係倍數，輸係分數嘅特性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有時啊，方向唔係最重要啊，策略先係最重要啊。係啦，因為最後個市點行咧？聽住啊，最後個市一個禮拜後啫，佢係最後咧係升市嚟嘅，由28,800 exactly 就升咗大概1000點啦，升到29,000點左右，29,900左右，冇錯，1000點左右啦。好啦，大家可唔可以答我啊？如果最後升嘅話咧，long call 應該贏定輸啊？係啦，如果贏嘅打個 win 字，輸嘅打個 lose 字俾我好唔好啊？係啦，睇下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先？嗱，最後個市升咗喎，咁我買咗兩張合約，應該一張係贏一張輸嘅咧，一張睇升一張睇跌啊嘛。long call 睇升喎，照計升咗上去咧，冇錯啦，long call 係贏錢嘅。咁贏幾多錢咧？其實就好似股票咁樣嘅，佢價格會隨住指數一齊上升嘅。即係譬如最後將 long call，你發覺咧由110點升到530點喎。
咁啊大概贏咗400點嘅利潤左右咯。咁但係呢邊贏嗰邊係實輸啦，係咪？呢邊睇跌噶嘛？喂，我買佢跌喎，阿 Sir 升喎，咁點啊？咁呢邊咪輸咯。但係呢度想示範咩咧？咁睇錯邊個張啊？輸幾多點咧？由於做 long 啊，贏係倍數，但係輸係有限啊嘛。所以其實呢張嘢咧，輸盡都係170點嘅啫。但係由於佢跌升咗1000點啊，你錯咗1000，佢未輸盡晒嘅。你發覺咧，佢都仲有31點剩低嘅。咁所以咧，你發覺咧，你8000零蚊嘅成本都仲有千零蚊俾你咧，呢邊咧有錢可以搭車翻屋企咁樣樣嘅喎。但係兩邊加埋，可唔可以幫我睇下贏定輸啊？嗱，你又買升又買跌喎，最後升咗上去喎。你發覺好神奇喎，阿 Sir，贏嗰邊贏咗萬零蚊，係2萬1啊，actually，輸嗰邊係輸咗7000蚊，咁贏定輸啊？你發覺計一計，喂，阿 Sir，咁咪贏咗14,000，咪等於接近97%回報，因為你本金都係萬零蚊啫嘛。係啦，而呢樣嘢嘅關鍵係咩咧？聽住啊，其實啊，你知唔知道點解咁多時候啊，啲散戶啊會喺個市場咁吃力咧？因為原來喺個市場要將睇法化做玩法嘅重點啊，唔係淨係個市升定跌啊，而你用咩策略喺度體現啊？啱啱先啊，你係又買升又買跌嘅總成本贏咗1倍啊！咁如果你將我哋今日嘅嘢整合埋一齊啦，嗱，我識睇橫行草力爆邊，我又識睇個月嘅框架高低位，係咪每逢低位我就會想買升多啲，每逢高位我就會想睇跌多啲，係啦。每逢單邊完我就會擔心佢整固，每逢整固完我就會覺得佢有機會單邊，係咪就好似一個咁樣樣嘅即係循環嘅關係啊？以下俾一個例子，大家去到做思考啊。一個新嘅例子就係點咧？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經典例子嚟啦。當其時係咩咧？2019年嘅6月份啊，6月頭啊，啱啱月初啊，係啦。咁啊，當其時咧，亦都係我哋啱啱開始教學嘅初期。呢個例子我諗住講一世嘅，就係咩咧？因為我第一次人生得一次啫，喺麥花臣大球場啊，係啦，即係麥花臣球場咧，actually 咧，即係2、3千個座位啦，座無虛席搞一場股票嘅年度嘅一個前瞻嘅分享會。當日啊，喺3萬點嘅時候啊，我講咗4個字有錄影嘅，一股不留。點解咧？因為好簡單啫嘛。當月嘅框架3萬點就係個框頂。框底啊，差唔多27000幾咁上下啦，呢個就當月嘅框架。咁我哋今日咧，嗱，框架點學你知道啦，臨近高位一定係就諗沽嘅機會大啲，係咪？低位先買翻㗎嘛，係咪？但個重點嚟啦，阿 Sir，我今日學咗高沽低揸，但係亦都學咗市場，當佢橫行儲完力之後，佢會爆邊，而爆邊永遠都係可升可跌㗎，係咪先？不如大家諗下。雖然今個月嘅框邊係喺3萬點，有冇機會升先？有嘅打個 yes 啊！你覺得有冇機會升啊？即係將來啊，我哋定咗個框架之後啊，聽住啊，留喺框架以內嘅機會啊，係8成幾9成嘅。咁即係暗示咩啊？係總有10幾個 percent，即係10次總有1次半次，佢係破過框邊嘅。框架都唔係100%準確嘅，係啦。因為大戶有時啊，都會因為市場嘅突發事件而需要做好個部署，都要改變噶嘛。咁所以衍生咩咧？就係好多人答 yes，我覺得你又幾現實嘅，就係阿 Sir，我識睇框架啦。阿 Sir，我知道佢高啊要沽，低啊要買啦。阿 Sir，我知道牛市啦，但係上年冇買係點解？其實次次都係一個原因啫嘛。點解唔買啊？買你又驚佢跌，沽你又驚佢升，係咪先？唔好話牛市啊，熊市你都係咁噶，係咪先？沽你又驚佢跌，買又驚佢升，日日都驚緊同一樣嘢噶啦。咁你冇個策略去應對啊嘛？但係個策略係點咧？就係阿 Sir，如果佢儲完力啊，我知道佢其實幅度會伸延啊。由於幅度夠大，會出到倍數效果啊。係咪理論上啊，我就咁做1 call 1 put 啊，我都有機會贏錢啦。但係如果當去到一個位置，我係相信跌嘅機會大啲，但係又驚佢升喎。即係咩咧？跌我想贏，升我唔想輸咁樣樣喎。有冇策略可以應對呢？各位係有嘅，你只要將呢個數字調一調校點就得噶啦。譬如呢一次為例，我相信跌嘅機會大啲，我就會將佢由1:1調校到1:3。如果做1張 call 3張 put，個比例會變成點咧？嗱，我哋試下諗下，即係話我又買升又買跌，只不過今次咧我跌就買3蚊，升就買1蚊，係咪？
咁啊總共成本就買啦，等於4蚊啦。一齊諗下啦，唔好諗好嗰邊先啦，諗壞嗰邊先啦。係啦，壞嗰邊就係點啊？儲完力突然間衝上去喎，好多人話 yes 喎，可能即係升得1000點先喎。喂，咁你如果做 put 嘅話，咁啊就冚包散嘅咯喎，咁樣樣點解冚包散啊？因為見唔見到啱啱先嘅例子啊？如果佢升1000點啊，你呢度啊買得嘅嘢啊，輸到都七七八八噶嘛，當輸到80%啦，得翻2成錢啊，咁你3蚊係咪會得翻6毫子啊？差唔多 total loss 咁滯嘅咯，得翻少少錢搭的士嘅啫，係啦。咁但係問題係咩咧？如果你嘅策略係3:1，由於你買咗一張 call，頭先記唔記得1000點嘅幅度100點嘅嘢變咗500點咁滯啊？咁呢個係咪接近5倍嘅利潤啊？如果你3+1總成本加埋等於4蚊，得到嘅結果係5+0.6，咁樣叫贏定輸啊？你發覺阿 Sir 好似都仲贏緊1個6喎，咁都有40%回報喎，睇錯邊喎？點解會有個咁神嘅效果咧？聽住啊，就係因為你買咗一張 call 救翻你全家咯。而呢個就係大戶做嘅嘢啊。點解偶然大戶會攞嚿細錢嚟買保險啊？呢個策略你明未啊？期權啊，各位。喂，咁如果將來我哋要應對牛市二期，好多時候就係咁噶咯。你落翻10000點，你梗係肯定升係大啲啦，股票係咁買啦。上到牛市二期有幾個問題你要解決嘅。第一，佢又未升夠，股票你又唔想走，跌落你又想買，你邊有錢買？你股票砸實晒係咪先？走咗你又驚買唔翻，繼續升，咁點算咧？喂，如果去到高位，你明知跌嘅機會大啲，你可唔可以3倍一 call 啊？跌嘅話係咪有錢賺啊？升嘅話係咪唔使輸啊？喂，你成日諗下呢樣嘢啊，好少人睇到牛市二期識咁諗嘅，係啦。喂，你諗下，如果你呢一次嘅例子啊，我啱啱先講係咩咧？係升啊，反而未必需要輸，但係跌嘅話會點樣賺法啊？跌嘅話係咪會倍數嘅回報啊？你買咗3蚊跌，跌嗰陣時3蚊係咪變？譬如當唔好，譬如當5倍15蚊，咁呢1蚊當俾佢啦，唔要啦。你總成本4蚊變15蚊啊，係咪2、3倍嘅額外回報啊？咁你諗下，如果每逢高位臨跌嘅時候啊，你做呢個咁嘅動作嘅話，跌嘅話，你咪額外贏錢，幫你點啊？喂，你回踩都要有錢先買到股票㗎，各位，牛市二期不斷打大個倉，係咪中間你一定要諗辦法啊，去增加你嘅利潤啊？又或者你本金唔夠嘅阿 Sir 得10萬蚊股票都買唔到2、3手嘅，喂，你諗下，如果你做呢個動作嘅話，回報係點咧？因為咧呢一次咧，我俾個真實例子你睇啊。嗰一個月啊，有個學生 send 俾我睇啊。阿 Sir，我本金唔多啊，不過我就跟你，我做咗一個3 put 1 call 嘅策略，3張 put 1張 call，係啦。咁啊，當其時係點樣樣咧？聽住啦。當其時咧，佢做完之後咧，其實係經歷咗一個大概啊，好似約莫800點至1000點左右嘅下跌啦。咁由於係跌落去，咁啊就變咗個 put 就贏錢，call 就輸錢。咁啊 put 贏幾多咧？呢度寫咗㗎，4萬零蚊啦。call 贏輸幾多咧？call 輸4000零蚊啦。咁即係加埋贏定輸啊？你發覺3 put 1 call 呢個策略加埋係咪超過4萬蚊嘅利潤啊？知唔知呢度幾耐啊？一個週末咋？喂，一個週末贏4萬蚊，大家覺得心情點啊？接唔接受到啊？係咪好似好多你頭先成個月嘅目標一個週末就達到啊？但個重點咩咧？本金幾多？呢度有寫嘅，呢個就係交易記錄嘅好處啊！本金幾多啊？佢做咗3張合約，每張係110點，咪即係330點咯。然後佢做咗一張合約128點，加埋3 put 1 call，總成本458點。佢做嘅係大期，一張係50蚊，乘一乘翻港幣係22,900蚊。而呢4萬蚊係扣除成本嘅順利，係啦。呢度係咪差唔多接近200%嘅回報啊？一個週末喎，你試下幫我喺牛市揾一隻股票，一個週末升200%，你試下揾幫我睇下。係啦，各位，期權啊，係啦。而啱啱先呢個例子，知唔知講緊啲乜嘢啊？係講緊儲完力爆邊，佢喺呢個位置開完3 put 1 call，而嗰個月嘅框架係咁啊，記唔記得啊？佢 send 俾我嗰幅圖嗰陣時啊，喺呢度啊，各位。呢個位置啊，佢問我食唔食糊好啊？佢話賺得2倍啊，咁樣樣食唔食糊好啊？各位，俾着你一個週末4萬蚊，食唔食糊好啊？係啦，啊食糊啊冇痛苦嘅，但係嗰個月最後點行咧？嗰個月最後咁樣樣行，
係啦。知唔知道嗰一個月啊？如果你等到接近呢個跌幅嘅大概2/3食糊啊，唔好話跌到最盡啦，佢就唔係贏2倍嘅利潤係10倍，係啦。如果去到月尾啊，假設你中間冇撳個掣，月尾知唔知會點咧？佢唔會食咗呢張合約嘅，佢會自動結算。去到月尾嘅話，嗰個利潤係20倍。當然啦，我唔係叫你以後做嘅3倍1 call就由頭揸到尾啦。但我想俾你睇下咩咧，就係當中潛在嘅利潤啦。20倍嘅意思係20000蚊會變40萬啊！而啱啱先按個概念去到框邊，如果你識分住食糊嘅話咧，係咪你當中唔好話10倍20倍啦？如果一個月嘅利潤可以做到3到5倍嘅話，呢啲係咪一啲好重要嘅，一定要將來識得把握嘅機會啊？而啱啱先我做呢個示範唔係講緊即係叫做5年前有效係5年以嚟有幾個例子我特登個個分享會都唔改嘅，因為到今天都仲係行之有效。包括到咩咧？我真係俾你睇下，帶住你睇啊！第時你唔識睇嘅，我帶住你一齊尋找呢啲機會啊！係啦，你知唔知每一次市場當佢出現橫行之後，去到月頭月尾橫行就係儲力，儲力就係爆邊。我今日教多你一個口訣咧，就係點咧？喂阿 Sir，咁我橫行儲力，有時個框架如果喺正中間，唔知爆邊邊咁點算啊？學得一句說話啊！如果你唔知佢爆邊邊咧，等埋佢開出嚟啊！佢開咗你就知嘅啦。咩叫開咗你就知咧？橫行儲完，你突然之間趌個頭上嚟，係咪理論上似升多過似跌啊？但係講真，升咗上嚟先係高追，係咪買升你又驚跌，買跌你又驚升啊？但係既然佢爆邊啦，趌咗個頭向上啦，似升多過似跌啦，而啱啱線嘅比例呢度應該做一個點樣嘅期權嘅3:1比例啊？識答嘅，試下打字出嚟啊！我睇下幾多人跟到呢度，試下打字出嚟啊！睇下跟唔跟到我講乜嘢？如果呢度你跟到答到嘅話咧，恭喜你，啱啱先今日教嘅嘢咧，你初步已經掌握到啦。睇下先，唔錯喎，好多人識得緊，即刻撳喎。3 call put 係咪啊？而3 call put 做完之後，期望嘅效果係點咧？如果不幸，哎呀跌翻1000點落嚟咧，一張 put 應該夠得翻全家，可能微微虧損或者打和。但係如果佢升上去嘅話咧，就會出現數以倍數計嘅利潤。咁最後點行咧？喂，你25000做26500就可以食糊噶咯，佢後尾升突咗喎，各位係啦。咁而呢個歷史嘅例子係不斷發生嘅，喺過往5年裏邊有幾個例子我不斷俾大家睇嘅，譬如橫行就儲力，又去到月頭月尾啦，咁一直未爆邊咪唔好理佢咯。但係如果你見到佢咁樣趌個頭出嚟咧，係咪理論上個目標應該似升多過似跌喎？咁如果你又係做3 call put 咧，而最後個市如果咁樣行咧？你知唔知每逢呢啲咁嘅機會啲錢係好似喺個天度灑落嚟嘅。而我俾你睇咩咧？有啲即係近啲嘅例子咧，係啦。呢個例子係咩咧？呢個例子咧就係講緊喺大概即係叫做當初喺第一次爆邊衝上嚟嗰陣時咧，係啦，一個橫出力突破嘅例子。而當其時咧，成段升幅咧嗰陣時即係我講緊嘅嘢，同我教緊大家做嘅嘢，其實一模一樣嘅啫嘛，係啦。當其時點咧，我就係買咗，就唔係3 call 1 put，買咗30張 call，10張 put。咁喺一段升勢裏邊係咪 call 會贏，put 會輸啊？而你發覺，咦，call 贏緊幾多錢咧？呢邊贏緊10萬，呢邊贏緊20萬，嗰邊就輸緊7萬0蚊。係咪總體加埋已經大概有咩咧？有大概呢度約莫20零萬嘅利潤啦。而呢個係講緊咩咧？喺個升市去咗一半嘅時候，係啦。當最後成個市升完1000點之後，知唔知最後嘅結果係點樣樣咧？你發覺進一步升上去咧，利潤會增加；進一步升上去咧，put 嘅虧損都會增加。但係佢係咁樣變嘅，睇住啦。由本來 call 一邊贏緊10零萬、20零萬，佢變咗贏20幾萬、50萬，倍數咁樣增長。但係 put 嗰邊嘅虧損咧，你發覺輸到7萬幾蚊咧，差唔多封頂喺度8蚊，點解？因為已經歸零啦。咁所以如果一對咁嘅組合
贏嘅時候係75萬，輸嘅時候係8萬蚊，咁加埋係咪一個超過60萬嘅利潤啊？喂，阿 Sir 呢度本金幾多先？有數計嘅。我做咗10張合約，每張200點，係咪1萬蚊一張啊？10張咪10皮嘢左右咯。而呢一邊我做20張合約，每張200點都唔使，即係呢度大概係20萬嘅本金，而計晒當中嘅盈同虧，最終超過60萬嘅利潤，係咪額外又一次200%嘅回報啊？係啦。所以咧，其實咧，用啲例子咧，想俾大家諗咩咧？就係好多新朋友成日喺度跌落一個迷思，就係其實知唔知點解咁多散戶啊贏唔到錢咧？因為你諗翻咩咧？就係上年啊，成個週期裏邊啊，即係如果以1年前一個宏觀啲嘅視野啊，係啊，牛市嚟啦，牛市哇，即係要買啊要買啊嗰啲。但其實你諗真啲，其實主要嘅升幅啊，以上年啊，係咪上半年體現咗啊？下半年第四季相對係一個較為整固嘅格局啊，係啦。所以你發覺，如果你長鏈住股票咧，呢幾個月好多股價冇乜變過喎。如果中間仲要買錯股票，啊慘過俾人綁票喎，幾個月完全係冇進帳嘅喎。喂，但係如果你識玩指數咧，喂，我今日仲想講咩咧？就係咧，其實除咗啱啱先啊，呢個每月嘅框架啊，呢3 call 1 put 嘅啲策略之外咧，我仲有一套啊功夫啊，係用嚟應付短炒嘅，叫奇異印鈔術，就係咩咧？就係捕捉啊恆指啊，係每日添啦，100點嘅一個必殺技。喂，呢個想唔想學啊？大家嗱，但係呢個就顯示每日嘅短期操作喎，就變咗咧睇市嘅嗰個時間要求有高少少嘅喎。嗱，想嘅打個想字俾我先。即係譬如咧，如果你係想集中學一啲中線啲嘅交易嘅話咧，應該就要集中睇每月嘅框架。但係如果你想學咩咧，就係阿 Sir，喂，其實每月有個框架，我話埋你知啊，每個禮拜每日都有框架睇嘅。即係每日100點嘅原則就係，喂，每日有個300點嘅幅度，我揾到佢其中最靚嘅100點，係咪就好比我每個月一個2000點嘅幅度揾佢最靚嘅500點啫？其實一模一樣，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當中咧，喂，我見到以為呢個好似仲最多人想學咁得意嘅，我就諗住啲宏觀嘢大家想多啲啊，發覺呢個最多人想學咁得意。嗱，如果你都想學嘅話咧，我就再介紹多2樣嘢，就係咩咧？其實啊，當你要去到一個咁樣樣，每日啊，希望短期出入去增加市場機會嘅一個，我會講咩咧？呢個幾乎就係一個專業炒家噶啦，你就需要有翻適當嘅工具去到配合嘅。包括咩咧？2種工具，第一就係、如果你想咁樣玩嘅話咧，你每日即係期指同期權之間嘅關係咧，將來你要較為了解嘅。第二就係咩咧？我介紹埋咧，就係咧，你有啲專業嘅炒家嘅軟件咧，遲啲我會介紹你用嘅，係啦。因為咧呢個世界咧，其實有一啲嘅專業嘅報價軟件啊，講明啊付費軟件啦，我個個月都俾錢喺度 subscribe 緊㗎嚇，係咧，係好多免費網站沒有嘅資訊，佢係一應俱全嘅。而呢個軟件叫咩咧？叫 TQ。係啦，我所有學生我都教佢用嘅。點解？喂，呢個 TQ 啊，係我而家每個月真金白銀幾嚿水 subscribe 緊，係用咗幾年嘅軟件啊，係當中有好多資訊啊，係短期、中期啊，係幫助我哋去到揾到市場有啲真金白銀嘅交易啊、框架啊、趨勢啊、動力啊，即係動態、靜態嘅資訊等等咁樣樣嘅，係啦。咁但係要注意咩咧？如果你真係想連短炒都學嘅話咧，第時我哋睇就未必係日線圖嘅咯。可能啲短啲嘅交易，包括到啲5分鐘啊、1分鐘啊、1小時嘅圖表咧，都要識睇嘅。個道理咪就係調翻轉啦，同頭先個框架一樣啫嘛。揾到個高低嘅位置，揾到佢係到底整固定係單邊嘅趨勢，咪將大嘅幅度轉成小嘅幅度，從而增加當中利潤機會咯。所以咧，話埋俾大家知啊，上年第4季啊，有時個市係咪橫行唔喐嘅，有時最近先升翻多啲咁樣樣啫嘛，係咯。你知唔知道啊？橫行嘅市況啊，如果你識短炒嘅話咧，喂，你嘅心情啊會特別開朗嘅，因為咧有一啲啊係啦，即係橫行期間啊，即係短期即係整固啊，啲學生交俾我嗰啲嘅功課咧，喂，講真，有時都唔少嘢嘅喎，係啦，即係當然你話哇，即係個利潤阿 Sir 幾萬蚊咁都叫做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但係如果呢啲係短炒嘅利潤咧，係啦，或者有啲啊係集中做啲中線啲嘅趨勢咧，譬如呢個同學分享啊，阿 Sir 一個月咧，喂，其實講真捉到2段趨勢夠㗎啦。一跌一升咁上下啊嘛，係啦，真心佩服阿 Sir 啊，框架啊，即係出入位嗰啲咁樣樣啊。喂，有啲同學講緊啊，一個月啊短炒啊可以有10皮嘅利潤喎，係咪你頭先所講嗰啲嘅目標啊？一個月2萬蚊嗰啲，以倍數嘅即係幅度去到完成啊。嗱，呢度同大家分享埋咩咧？其實上年咧，我定時定候咧都有啲檢視同分享嘅，因為我自己啊就等於帶住大家一樣啦。每逢到年頭啊，一到即係第一季、第二季啊交界啊，或者到月中嗰啲啊，即係年中嗰啲咧，都會帶大家檢視就係咧，喂，
到底表現如何，目標定咗未，達唔達到？嗱，上年咧，我曾經同大家分享過咩咧？其實我自己一直以嚟喺學生面前做過個宣告嘅，就係唔好計股票其他嘢先，淨係指數。我希望穩定第一年啊，短炒我目標贏幾多錢咧？我希望一年贏到2000萬嘅，係啦。咁唔知2000萬對大家嚟講多定少咧？有時有啲人話阿 Sir，你唔好講大啲咁樣樣。但係上一個週期嘅分享會咧，其實我哋一早同大家報起㗎啦，就係咩咧？就係上年上半年啊，係啦，照計一年想贏2000萬，半年贏1000萬就收工㗎啦，係咪？就達標㗎啦。嗱，呢個我上年啊，而家用富途牛好處咩咧？就可以好清楚將一啲交易嘅記錄咧顯示出嚟嘅。呢個我個倉位上年由1月份到6月30號咧，上年啊，係啦，嗰陣時我已經贏緊1500萬嘅啦，大概係啦，咁啊已經係順利地咩咧？係叫做偷步完成咗上年上半年嘅目標。咁但係咧，你諗下上年其實上半年咧，如果一個牛市嘅升幅嚟到講咧，其實贏錢係天經地義嘅，因為上半年你諗下。去到7月都差唔多升到25000咁滯咯，係啦，即係所以應該咁講放大啲，唔係呢個圖，呢個圖先至係，呢個圖先係，係啦。你諗下上年啊，年頭1月份啊，升到7月份啊，差唔多18000點都升到25000咁滯咯。喂，阿 Sir 呢度加加埋埋，差唔多都升咗5000點咁滯喎，係啦，有利潤就唔出奇啫。但係你諗下下半年咧，由7月到最後啊，12月31號啊。係咪恒指上年年尾結算得嗰25000幾？咁呢個都係升緊，都係喺高位，亦都試過咁樣樣。喂，但係下半年咧，如果你淨係咧一味諗住牛市啊買啊咁樣 hold 住唔放嘅話咧，你發覺上下半年係完全唔同嘅。呢個就係咩咧？呢個就係牛市二期，大家必須要應對嘅東西。係咪同大家講過啊？喂，但係啱啱先咪帶大家諗到牛市二期有框架嘅，有高低位嘅，係啦。咁如果上半年咧，我啱啱所講啊。係賺1400萬啊！大家估下，下半年我賺嘅錢啊，係多過定少過上半年咧？啊，呢個結算咗啦嘛，係咪？今日俾埋你睇啊，當晒下命啊！下半年最後我咁樣樣個數字，7月1號到10月31號，多定少咗啊？各位多少少啦吓，下半年真係唔係好易玩嘅，係啦。但係點解會多咗啊？一嚟我贏完錢，我本金又大咗啦，係咪？二嚟根本唔關事。呢個係我哋記唔記得我今日最初同大家講，贏家贏錢三大錦囊：第一，升跌時都要贏到錢；第二，判斷無分升跌嘅，最緊要啱就多，錯就少，贏就多，輸就少；第三，你除咗識得揀，你譬如揀啱睇啱邊，係牛市揾嘢買，你揀啱啊！但係揀啱玩指數，你係咪要識得玩啊？識得揾到個框架啊？咁最後喂，一年係咁嘅數字喎，係啦。喂，下一部分咧，我講嘅嘢再直接啲嘅啦。如果你話你想學埋短炒嗰啲咧，我直情叫你點咧？你報我哋嘅課程啦。我今年嘅課程直情做咗啲新嘅調教啊，係啦。你想唔想跟一個一年啊，淨係指數啊，都贏幾千萬嘅人，去帶住你人生贏第一個指數嘅3萬蚊咧？係啦，因為我啱啱所講呢個莊家嘅短炒4部曲，其實係呢10年嚟啊，我自己啊行之有效嘅贏錢4部曲嚟嘅。每個月我而家帶住啲學生啊，牛定熊市都仲係會做呢幾樣嘢。定框架、判趨勢、揀策略，而到牛市二期，有啲地方一定要注意嘅，就係波幅有時會收窄，而且一啲季度級別嘅框架今日都未講到啊，係咪先？係啦，咁而嚟緊啊，我哋嘅課程有乜改動咧？聽住啊，新一年係有嘢加，係啦，而得意嘅地方係咩咧？係加料唔加價，中唔中意先呢個？喂，中意嘅打中意先。嗱，我應承咗噶啦，點解今年加料唔加價？係啦，其實準備加價噶啦。我諗住嚟緊咧，恒生指數一破新高我就加價噶啦。最近升緊啦，你睇住就嚟加噶啦，好快噶啦，係咪？係啦。咁但係點解新一年嘅目標要加料唔加價咧？當係回饋下大家啦嚇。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跟我學短炒啊，第一啊，唔好講啦，即係學費咩剩嗰啲先咧，淨係講我送咩俾你先啦。第一我會送咩咧？如果你做我學生，我先送你啊，喂 TQ 啊，呢個交易軟件啊，3個月嘅使用權啊，我幫你俾錢啊，係啦。TQ 一個月幾嚿水嘅 subscription fee 嘅3個月2000蚊個，我幫你俾埋啊！點解？因為你連呢個都唔用啊！喺我心目中就好似落場踢波，喂，波褲都唔着對皮鞋踢波，你工具都唔用啱，點樣贏錢啫？其實你錯過夠機會未啫？今日嗱，臨尾你俾我尖銳啲講啊！你都知係牛市，我都知牛市，講咗成年啦，你贏咗錢未啊？各位，係啦，你知唔知點解你錯過機會啊？一定係有啲你未識嘅嘢未學，一定係有啲你未識用嘅工具未用。係啦，明明大家睇法一致，點解玩法會出入唔一致？點解個解法你會唔明？點解個揀法會唔一樣啊？所以今年我點樣加料唔加價咧？
第一，今年咧嗱，以前我哋學嘢咧，全部嚟現場上堂，但我發覺點樣樣咧，就係個實戰課堂始終時間有限啊。我覺得有啲好重要係牛市二期必備嘅資訊咧，我係特登將佢啊預製成為錄影嘅片段，有啲好重要嘅簡單概念咧，係額外送俾大家。嗱，以前報名冇嘅，而家報名反而有啊，幾鬼着數，你諗下係咪？因為點解？因為呢一樣嘢係往後有用嘅，係啦。而上堂時間咧可以 mark 低喎，嗱，聽住咩咧？即係你一報名啊，聽住啊，有啲嘅教學課堂你已經可以偷步去睇咗先，做足準備。喂，你諗下，新一年新一季都係新開始啊，係咪先？咁而另外實戰就咩咧？實戰就 mark 低啦，呢個就現場見到我噶啦，係啦。咁啊就即係當中有啲好似線上上堂嘅，咁你問翻客服嗰啲咧，我唔詳細解釋啦。咁啊時間表就定好咗嗰啲噶啦。但係個核心咩咧？你發覺8堂實戰一跟，我就帶住你2個月嘅時間嘅咯。喂，咁連埋睇片，其實差唔多跟蹤我成季喎，係啦。咁你知唔知道我哋個課堂啊，一般跟我一季要幾多錢咧？講真，一般就2、3萬蚊起跳嘅。今日我直情費事都講幾多錢原價、幾多錢特價嗰啲啦，我直接咩咧？係啦，係俾一個超過半價嘅折扣大家，兼且咧，如果你報名啊，如果今年啊，而家你眼前所有嘢包晒，係啦，11,800蚊啫，12,000蚊都唔使，係啦，仲要送你咩咧？送埋你啊！我而家有個 Patreon 係專為啊啲學生而開嘅高級會籍，我送你1年，淨係呢個 Patreon 會籍啊，都值4,000蚊啊，係啦，一個月幾嚿水嘅啫，4,000蚊，你諗下，我淨係 TK 同呢個都送咗超一半俾你咯，咁你另外貼幾千蚊出嚟報個課堂，你諗下啦，喂，你跟一個1年搵幾千萬嘅人，係啦，去賺你一個月嘅嗰幾萬蚊，如果1萬蚊都要諗嘅話咧，我覺得你真係諗下，你今日係咪真係想贏錢咧？嗱，我好尖銳嘅，點解咧？因為啊。講真，最個核心唔係你報唔報名，你哋報名對我影響唔大嘅。你諗下，今日你哋當幾百萬全部報名啦，你睇學費都係得個幾百萬，我都賺到啦。啊，當然都恭喜你，亦都感謝你嘅支持。喂，但係你呢個選擇，呢個揀法影響嘅係你嘅唔同。你諗下，如果嚟緊呢一年，你有個目標係想比上年啱啱講咩啊？想贏多啲嘅，想 more 嘅。喂，知識你有冇諗住要多啲啊？資訊你有冇諗住要多啲啊？你報完名之後唔係報咗名就得啊！我大把嘢我逼住你會做啊！第一咩咧就係、喂，你報咗名，你唔該你即刻開始每日睇我 Patreon update 先啦。我係每朝早啊開市前咧短期有啲咩框架趨勢，我一係拍片一係就係錄影啊，每朝早同你分享。然後分享嘅過程有啲咩細節唔明就係課堂去到教你啊，係啦。咁所以咧應承我就係咩咧？嚟緊如果你今年係想贏大錢嘅，第一邀請你報我哋嘅課程。希望將我嘅畢生功力傳授俾你，但係你都應承我咩咧？喂，一齊加油啊！自強不息啊！即係新一年新開始咧，你問我咧，加入 Patreon 之後，我希望咧養成嘅習慣，每朝去睇我哋嘅分享。希望嚟緊無論係短期嘅框架、交易嘅策略，同埋喺市場啊好多嘅睇法、玩法、揀法同埋解法咧，全部嚟緊課堂可以教晒俾大家。咁所以咧，今日如果想報名嘅朋友咧，邀請大家馬上行動，因為咧成個市場已經係正式開始，個句都係機會。咁所以咧，如果覺得我哋今日呢個分享講得唔錯嘅話咧，喺呢度可以俾啲掌聲我啊。咁如果想報名加入我哋嘅話咧，而家可以行動噶啦。好，時間交俾 MC，多謝大家。咁啊，期待更加多嘅內容咧喺課堂上同大家分享啦。Thank you，一齊加油。好。OK，我哋再熱烈啲俾啲掌聲 JK Sir 啊！唔好俾佢停啊，俾啲掌聲。哇，其實阿 Sir 今日分享嘅內容真係非常之尖銳啊！因為其實我好少見阿 Sir 咧喺分享會嘅過程咧係會即係直情好似教埋期權盤路咁樣啊。因為我過往啦，阿 Sir 其實係。個畫面好似輕輕地，大家等一等下。我唔緊要，我一路同大家分享住先。因為咧，我過往咧其實以前咧都跟阿 JK Sir 即係一段時間啦。咁亦都係睇佢啲唔同嘅分享會啦。其實佢今次咧係真係哇，真係分享咗好深入嘅資訊俾大家。所以咧，大家再次俾啲掌聲，再次俾啲掌聲。我已經有同學即刻參加報咗名啦。咁咧嗱，大家事不宜遲啦。啱啱客服同事咧已經喺個聊天室度咧已經 send 咗嗰個報名鏈接出嚟啦。咁啊，記住快啲爭取機會，因為咧今晚報名嘅話咧係會送埋嗰個 TQ 俾大家。呢個 TQ 咧係專業香港炒家去用嘅一個叫做睇圖嘅軟件啦。
咁同埋咧係可以睇到一啲大戶嘅資訊嘅，咁所以咧呢個咧係一定要學得識。咁啊 JK Sir 好好啊，亦都係送咗3個月嘅使用權俾大家啦。咁所以咧大家而家即刻把握機會喺聊天室嗰度咧已經客服咧 send 咗個報名連結出嚟俾大家去登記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即刻快啲把握機會啦。咁我見到話好多同學已經即刻把握咗機會啦。咁咧頭先咧開場分享嘅時候咧，我都有同大家去交流下啦，有冇睇近排嗰個市況啦？其實咧，我想講咧，今日晏晝咧，我先睇緊一個最近呢2日嘅新聞咧，就係講緊話呢個最低工資啊，最低工資啱啱就調整咗，咁啊向上升幅咗少少啦。咁但係咧，我喺度睇呢篇文章嘅時候咧，我晏晝就喺度諗。唔知有幾多人仲係會 care 呢一樣嘢咧？因為好坦白講嘅，如果你話仲係好 care 我最低工資係揾幾多錢，咁當然真係可能要更加另謀高就啦。咁但係如果你諗下多咗一個技術，多咗一個投資嘅收入來源咧，而且係一個有系統穩定去操作就可以係即係坦白講，有時咧你喺市場咧炒咧分鐘係可以贏錢，仲多過你份糧嘅。即係有好多普通嘅打工仔，可能即係香港嘅打工嘅收入中位數咧，其實講緊都係21,000蚊啫嘛。其實除翻開每日可能係700蚊。咁喺期指市場咧，如果你要贏700蚊咧，就算玩細期，其實講緊你贏70點已經係做到㗎啦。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啦，真係即刻要把握呢個機會啦，因為咧，我知道咧，有好多同學咧，可能都會好想去叫做諗下平時點樣可以返多份 part time 啊，可以點樣去揾多少少錢啊，咁啊，但係咧嗱 ，to be honest 啦，你返工可能平時嗰個時間已經係即係唔容易㗎啦。咁跟住再加上咧，又整得到咯喎，咁樣 OK，咁咧就即係嗰個時間性啊，可能返工已經係要用好多時間。咁你如果收工再要為咗一個呢個揾多份收入而去返多幾粒鐘，其實咧坦白講體力都係有限噶嘛，係咪先大家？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你話投資上面係可以揾到多一個收入來源嘅話咧，其實係 very good 嘅，因為我自己咧以前學炒嘢嘅時候咧，我都係朝早其實花個零鐘，咁由9點3開始睇市啦，咁基本上睇到11點零咧，其實就已經係即係已經係可以收得工噶啦。有時耐嘅話咁如果有時快嘅話咧，其實講緊係可能10點鐘前已經係食糊噶啦，因為咧有好多呢個師兄師姐咧，佢哋咧平時咧喺參加呢個即係玩呢個參加呢個投資市場嘅過程咧，其實係我諗可能有啲啦，即係可能9點9啊、10點啊已經食晒糊噶啦，咁就已經可能係講緊幾即係可能1-2千蚊或者係3-4千蚊獲利噶咯。咁如果你諗下朝早已經係話懷住一個賺錢嘅心情帶住去返工，其實返工嗰日都愉快啲，或者可能即係想快啲到第2日朝早炒嗰個市場，快啲又有另外一個新機會係嘛？因為每日你都會期待住究竟今日向上定向下行咧？阿 Sir 講嗰個奇異印鈔術，究竟今日向邊個方向去賺錢咧？咁樣，咁我自己就即係當然啦，而家炒咗幾年啦，係咪？咁都叫穩定獲利啦。今朝都執咗百零點。咁但係咧，賺錢我賺錢唔係重點，賺錢重點嗰個喺你哋身上，因為如果你哋唔參加嘅話，其實即係講真呢個方法呢套系統幾勁都好，其實賺唔賺錢都即係關唔到你哋事啊，係咪？認同嘛？同學仔，大家睇唔睇到而家我嗰個 screen 啊？應該 share 咗俾大家睇啦。咁因為咧嗱，我自己咁講啦，呢一個 TQ 嘅軟件咧。我當初開始學用嘅時候咧，其實我發覺咧，原來係真係超勁喎。因為咧，你平時投資咧，你唔知睇邊個方向啊，剩啊。咁 JK Sir 嘅課程入邊咧，就會教大家，我哋點樣去捕捉個市場咧？譬如頭先阿 Sir 教大家期權嘅數據表喎，咁我哋點樣可以知道啲大戶嘅錢擺喺邊度啊？係嘛？咁我哋其實就可以喺呢個軟件度睇到咯。咁所以呢個軟件咧係非常之好。咁阿 Sir 咧仲要送咗3個月俾大家用。咁嗱，趁呢個機會啦，快啲把握聊天室入邊客服已經 send 咗個報名連結出嚟俾大家。
咁啊，呢個報名咧，你可以係先喺個連結度咧參加咗我哋嗰個課程嗰部分，你會見到咧個價錢咧係7888係早鳥優惠嚟嘅。咁因為咧，另外咧額外仲有4000蚊咧，我哋就借助咗另外一個平台叫做 Patreon。咁阿 Sir 就係每一日朝早喺上面會判市啦，分享當日嘅框架同埋佢嘅睇法啦。咁呢個平台咧就係你可以跟住阿 Sir 一年喺 Patreon 度每日跟阿 Sir 去學點樣去判市，同埋一年入面咧係無間斷地去睇阿 Sir 點樣去分享一啲譬如個心得啊、玩法啊、市場嘅走勢啊，甚至乎有時環球嘅經濟格局咧，其實阿 Sir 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即刻把握機會啦。OK， 喺個聊天室入邊嗰個連結同客服同事已經 share 咗出嚟。咁咧嗱我自己咧就當初咧分享下，因為頭先阿 Sir 都有提過啦，其實以前佢嘅課程咧係講緊賣緊2萬幾蚊起跳嘅。咁而家呢個課程嘅結構咧，其實阿 Sir 咧係重新組織過，因為咧佢發覺如果淨係得實體課咧，就可能有啲同學咧喺上課前咧，可能嗰個基礎未夠穩定，特別係課一啲新手啊，因為咧新手可能甚至乎係期指可能都未接觸過啦，博嗰係期權啦。咁如果你話哎呀我真係唔識喎，驚好難上手喎，嗱呢個千祈就唔需要擔心啦。點解咧？因為咧呢4條嘅一個 E-class 咧，阿 Sir 咧其實就係預先錄製咗一啲基礎嘅資訊同埋理論，其實咧係會可以係協助到一啲新手啊，完全冇炒過期指期權嘅同學咧，係可以認識到一啲叫基礎嘅知識啦。咁學識個基礎知識咧。我當初都係嘅，即係跟阿 Sir 學咗一啲叫E-class 基礎知識之後咧，原來咧開始識得點樣去睇呢個市場啦，係嘛？即係譬如新手你就咁睇個圖，可能你真係唔知話係咩嚟㗎，咩意思啊？咁當你喺嗰啲 E-class 入面學識咗一啲基礎嘅睇法之後咧，你就會明點解阿 Sir 啲嘢咁準嘅，聽埋阿 Sir 嘅 Patreon 可以咁準嘅。咁啊，而且咧，我想講咧，2026年咧。適逢我哋新一年啊，我哋個課程除咗阿 Sir 有一個新嘅結構，就係有多4條 E-class 係俾大家去學識呢啲實戰嘅基礎之外咧，我哋咧助教團隊啊，即係我哋啲師兄啊，譬如我啦、Anson 師兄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助教團隊咧，其實咧係好用心去學習，去教一啲有心學習嘅同學啊。咁啊，啱啱早上星期咧，我哋先至搞完一個工作坊啦。咁我相信亦都今日在座應該有啲同學係上個禮拜有嚟到現場工作坊、實戰工作坊啦。咁甚至乎我知道咧，有啲同學咧係想報名，但係因為滿咗啦，所以咧真係參加唔到。咁呢度同大家講翻聲，真係抱歉啊，因為我哋真係座位有限，而且好多同學都想學 JK Sir 嗰一套策略。咁所以咧嗱，嚟緊我哋咧。師兄團隊、助教團隊咧，都一定會繼續我哋搞多啲工作坊，協助大家去上手嘅，務求令到大家咧，除咗4堂嘅 E-class 啦、8堂實戰課堂之外啦，咁另外加埋阿 Sir 嘅 Patreon 啦，咁可能有啲同學可能會有啲問題想問噶嘛，咁咧你哋咧就可以係參加我哋嘅工作坊，咁我哋現場師兄咧係會捉住你隻手去教你嘅，咁所以千祈就唔需要擔心，最緊要咧你哋係勤力。用心肯去學就 OK 㗎啦。咁啊，有啲同學話我見到話，哎呀，我唔識喎，點樣學啊？其實我想講咧，你唔識咧先更加要學啊嘛，係咪？如果識嘅話，其實就真係唔使學嘅。因為如果你已經識得喺個市場上面贏錢嘅，其實就唔使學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可能都係投資咁耐以嚟都係和和果果喎，咁個結果都係一般般喎，或者可能甚至乎即係有啲同學仔係輸緊錢嘅，咁我就建議你哋即刻要把握機會啦。咁喺聊天室嗰度啦，客服同事頭先都 share 咗嗰個參加連結出嚟啦。